就係戶外背包，咁有貨行山露營用嘅。咁佢個容量咧就係標寫住47加10L啦。點解又加10L咧？係因為佢頂嗰度咧係捲起嚟嘅，咁可能捲嗰部分咧又可以裝到10L嘅容量啦。咁佢呢個袋咧有3個賣點嘅。咁第一咧就係超輕啦，佢重量咧只係880克嘅啫。其次咧就係防水，第三咧就係話佢用嘅物料咧係有內拉嘅強度，唔容易割切嘅。咁啊，就貨身高160至190cm 嘅人啦。咁 model 嗰個咧就係170cm 啦，即係我本人啦。咁我就會先綁好個腰帶，跟住先至調節個肩帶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肩帶同我個肩部嘅距離咧都幾大下㗎，好大嘅空隙啦。咁適合啲比我更高嘅人啦，相信。分裝袋咧容量就係30ml， 30毫升，咁適合旅行啦、露營輕便嘅裝束嘅。咁佢係可以佢就標榜咧就係一次性用嘅啫。咁但係我諗可以多次使用嘅。咁例如落下啲爽膚水啊、化妝水啊、lotion 咁樣咯。我最中意佢個開口位，可以擰亦都可以拍嘅，夠晒方便啊！松明木咧係一啲燃料嚟嘅，咁起火有照明嘅作用，咁所以咧就叫做松明。依粒咧就係人造合金嘅打火石，咁即係打火機嘅打火石嘅成分啦。咁咧佢就含有大量嘅油脂嘅松木啦。咁松木咧亦即係松樹，咁佢枯死咗、老化咗、腐蝕之後咧，啲油脂咧會滲入喺啲木質裡面嘅。咁長時間啦，受水蒸氣嘅侵蝕啦，油脂同木咧就會混埋一體嘅。咁就係呢啲自然形成嚟㗎。呢一隻嘅折疊嘅衣架咧係膠嚟嘅，咁係旅行啊、露營嘅時候咧最方便嘅不二之選啊！
無痕嘅髮圈咧係塑膠嚟嘅，咁我建議啦，啲頭髮幼細嗰啲啊，就會用右手邊幼細嗰隻嘅。咁如果長啊多啲頭髮咧，就會用左手邊粗身嗰隻嘅。跟住咧就係耳塞啦，咁佢標榜為呢個強效嘅降噪喎。咁留心聽住係降噪啊，唔係消噪啊，噪音個噪啊。咁佢有幾個賣點嘅，佢就話有優質海綿啦，密度細啦，個空隙細啦，咁同埋佢係輕身嘅，同埋好慢回彈咯。咁我就真係用嚟貨露營嘅時候用。咁呢個透明水晶嘅油墨膠帶咧，就印有法國麵包啦、多士等等麵包嘅圖樣嘅。咁佢闊度咧就係6cm，總長咧就係3米嘅。咁佢係有黏貼性啦，咁但係咧唔係每個圖樣咧佢已經係刻畫咗出嚟嘅。咁即係話你要用鉸剪咧，每個圖樣逐個剪翻出嚟嘅。就係防水嘅油性筆嚟嘅，咁係寫喺金屬啊、塑膠啊同埋木上面嘅，用咗特別嘅配方啦，咁所以寫完之後咧亦都快乾嘅。呢個咧係食品級嘅蛙膠嚟嘅，軟硬適中，冇異味。咁其實咧係擺喺口裏面咧，做一啲上下顎嘅訓練嚟嘅。咁咩人會用咧？for一啲塊面比較肥啊，或者係個面冇輪廓啊，或者面肌肉僵硬啊，咁有改善下顎線條嘅作用嘅。呢件咧係100% 棉質嘅紮染背心，咁我試着過，跟住手洗，跟住扭水，咁其實咧佢個形狀咧係好容易變形㗎。咁呢件係中碼啦，咁咧洗咗一次之後咧，我覺得咧佢係大咗，變咗大碼㗎。
淘寶開箱第一 part 咁快完咗啦，第二 part 陸續有嚟，大家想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就撳鐘仔啦！提提大家記得 follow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，同埋俾個 like 我啊，你哋嘅鼓勵係我一大嘅支持。下 part 再見，拜拜！